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人類觀察課》嘅奇案迷蹤，想同大家講一單最近喺日本京都發生，令到全國上下都心碎，甚至憤怒到極點嘅案件。2026年4月16號嗰日，一宗令人髮指嘅親屬遺棄屍體案正式曝光。一個11歲嘅男仔安達傑希，佢失蹤咗3個禮拜，全日本都幫手揾緊佢。結果呢，最後揾到佢嘅地方係一個山林。而帶警察去揾屍體嗰個人，竟然就係每日喺鏡頭面前流眼淚，帶頭去火車站派傳單嘅親生繼父安達優貴。呢單案最令人心寒嘅唔係兇手嘅暴力，而係佢嗰種演技。由失蹤第一日開始，呢個37歲嘅繼父編造咗一個完美嘅劇本。佢同警察講話，3月23號嗰朝親自車個仔去學校門口睇住佢落車。但原來嗰一日傑希根本冇返過學。一個男人殺咗人之後，仲可以返屋企同老婆食飯，仲可以對住記者話好掛住個仔，希望佢平安返嚟。呢一種心理質素已經唔係普通一時衝動可以解釋。今日我哋會由佢入罪安達街嘅背景講起，再拆解埋嗰個神秘嘅靈媒角色，同埋最重要嘅係呢一個繼父到底喺度掩飾緊啲乜嘢。要了解動機，就一定要睇返呢一個家庭嘅組成。兇手安達優貴，佢嘅人生其實好有戲劇性。原本同一個大佢16年嘅女人結婚，但係之後搭上咗傑希嘅媽媽。2025年尾，佢哋兩個人正式再婚。安達優貴做咗一個好大嘅決定，就係入贅。佢放棄咗自己原本個性，改跟老婆姓安達。喺日本傳統社會，男人入贅多數會被視為食軟飯或者地位較低。呢一種心理壓抑，往往係家暴嘅種子。金傑希呢，佢係一個好有主見嘅細路。根據鄰居同埋同學嘅講法，佢由第一日開始就唔認呢個新爸爸。佢同同學講，呢個男人係奇怪嘅大叔。大家想象下，一個入贅想喺新家庭建立權威嘅男人，面對一個處處頂撞佢，甚至唔認佢係爸爸嘅11歲細路，嗰種權力鬥爭係幾咁激烈。根據最新嘅搜查情報，傑希生前其實活得好辛苦。佢曾經同鄰居講：我好憎呢個家，因為日日都要聽佢哋嘈交。而呢一位繼父表面文靜，但係私下控制欲極強。佢覺得傑希係佢同老婆展開新生活嘅污點同埋阻礙。案發前，佢哋一家原本打算去台灣旅行慶祝新婚。一個11歲嘅細路喺呢個充滿粉紅泡泡嘅新婚家庭入邊，顯得格格不入。係咪因為想徹底鏟除呢個阻礙物，安達優貴先會揀喺出發前落手？呢個係目前警方調查嘅重點動機之一。佢以為自己好聰明，殺咗人之後，將傑希嘅遺體搬去南丹市一個偏僻嘅森林。佢為咗製造被愛人誘拐嘅假象，仲特登將個仔嘅鞋丟喺另一個地方。但係佢算漏咗一樣嘢，就係現代科技。警察一開始就覺得佢嘅口供好奇怪。你話車個仔去學校，OK，咁我 check 下全城嘅 N 系統，即係日本自動底盤、號碼識別系統同埋路口嘅車速監測。結果發現佢嘅車嗰段時間根本冇出現喺學校附近，反而係去咗完全相反方向嘅深山。更關鍵嘅係，警察攞咗佢部手機，雖然佢一早刪除咗搜尋記錄，但鑑證人員揾翻晒出嚟。原來喺傑希失蹤前，佢已經搜尋過遺體處置、深山棄屍呢一類關鍵字。呢度就係我想反駁佢口供嘅地方。佢同警察講係一時衝動。但如果你係衝動殺人，你又點會預先 search 定點樣棄屍？呢個係一個極其冷血有預謀嘅計劃。佢甚至喺殺咗人之後，仲去買旅行用品，準備同老婆去台灣。呢一種將人命視為草芥嘅態度，真係會落地獄。好多人睇到日本呢類案，第一反應通常係：哇，日本呢個國家真係好壓抑、好變態。但係我喺度想同大家做一個深度嘅對比分析，到底呢一種繼父虐兒或者家庭密室犯罪係咪真係日本嘅專利？我哋回望翻香港，大家仲記唔記得2018年震驚全港嘅林林案？當時5歲嘅陳瑞琳同樣係生活喺一個重組家庭。
同樣係親生父親配埋一個繼母，再加上一個冇血緣關係嘅繼外婆，林林生前受過嘅苦，比起京都呢單案有過之而無不及。大家發現到個共通點未？第一係外人進入家庭後嘅權力傾斜，無論係京都嘅安達優貴，定係香港嘅林林案入邊嘅繼母。當一個外來者進入原本嘅家庭結構，佢哋往往會帶住一種排除異己嘅潛意識，佢哋想建立一個完全屬於自己、聽自己話嘅新秩序。而前任留落嚟嘅細路喺佢哋眼中就係一個活動嘅障礙物。安達優貴入罪改姓，本質上係想洗底，而11歲嘅傑希就係佢無法洗去嘅過去。第二係亞洲社會嘅面子文化同封閉性，呢一點香港同日本簡直一模一樣。喺呢兩單案入邊，鄰居其實都聽過細路嘅喊聲，甚至見過細路身上有傷，但點解冇人報警？因為我哋亞洲人有一種根深蒂固嘅觀念，人哋家事唔好理咁多。日本叫呢種做觀察氣氛，唔想破壞表面嘅和平，而香港人就係費事多事，就係呢一種唔想麻煩到人或者唔想被人話多事嘅心態，無意中幫兇手起咗一道圍牆，令到家入邊變成一個法外之地。第三係社交媒體上嘅完美家庭假象。安達優貴喺 FB 同 IG 可能表現到好愛家，甚至案發前仲規劃緊台灣旅行。香港林林案嘅家長亦都曾經喺網上晒溫馨相。呢一種網絡人格同真實人格嘅分裂，係現代社會最恐怖嘅地方。兇手利用網絡嚟營造一個我係好爸爸嘅人設，目的就係要喺出事嘅時候，令社會大眾甚至警察第一時間唔會懷疑到佢身上。呢一種偽裝術唔分國界，係現代犯罪者嘅共通語言。講完人性，我哋講下體制。好多人話日本嘅社會福利做得好好，咁但點解傑希失蹤3個禮拜，學校竟然冇察覺到異常？喺呢單案入邊，學校一開始收到繼父嘅電話，話個仔唔舒服要請假。大家有冇覺得好熟悉？喺好多香港嘅虐兒案入邊，兇手最常用嘅招數就係請假，利用學校對家長嘅信任，將細路長期軟禁喺屋企，等傷痕退咗先俾返學，或者好似今次咁，直接將佢人間蒸發。呢一度我哋要分析一個社會學現象，就係信任嘅漏洞。喺日本，老師同家長之間嘅關係通常係互相尊重，好少會質疑家長講大話。但呢種信任喺極端嘅家暴環境下，反而變成咗兇手嘅擋箭牌。對比香港，我哋喺林林案之後，雖然加強咗社工駐校，但事實上好多基層家庭或者好似安達家呢一種表面中產嘅家庭，社工根本入唔到去。當一個媽媽選擇相信靈媒多過相信警察，當佢選擇包庇老公多過保護親生仔，呢一種母職功能失效，係任何社會福利制度都好難補救嘅黑洞。講咗咁耐，我哋唔係要鬥邊個國家更黑暗，我哋要做嘅係警覺。睇完呢單京都案，最深刻嘅教訓係唔好輕易相信社交媒體上嘅人設，更加唔好對身邊細路嘅求救信號視而不見。傑希生前曾經講過好憎呢個阿叔，如果當時有人深究落去，如果當時有長輩可以帶佢離開嗰個充滿火藥味嘅家，今日個結局會唔會唔同？人性嘅惡邊度都有，但一個文明社會嘅進步係在於我哋點樣喺呢一啲黑暗發生之前，幫嗰啲無力反抗嘅細路揾到一條生路。講到呢度，大家可能會問，既然冇人目擊，兇手又死口唔認，警察點樣喺短短幾個禮拜內就逼到佢承認殺人？答案就係數碼鑑證 （Digital Forensics）。安達優貴呢一個人可以話係一個自以為聰明嘅罪犯，佢以為只要刪除咗手機嘅記錄，只要將行車記錄儀嘅 SD 卡洗咗佢，呢個世界上就冇人知佢做過乜。但係佢忘記咗喺現代社會，你行過每一條路，搜尋過每一個字，都會喺電子世界留低永久嘅數碼指紋。
京都府警嘅鑑證小組攞到安達優貴嘅手機之後，雖然表面上乾乾淨淨，但佢哋利用咗數據恢復技術，揾翻咗喺3月中旬，即係案發前1個禮拜，佢曾經搜尋過嘅內容。大家聽清楚，呢啲字眼真係令人不寒而慄。例如殺死細路之後會點判？邊度棄屍最難被發現？男單市深山隱蔽處點樣處理腐爛嘅遺體等等。呢一啲搜尋記錄，直踢爆咗佢一時衝動嘅大話。如果你係衝動，你點會預先1個禮拜就 search 定棄屍地點？呢一啲數據證明咗呢一場謀殺係一場經過冷靜精密計算嘅清除計劃。安達優貴一直同警察講話，佢當日送個仔去學校，但係警察 check 翻架車嘅 GPS 軌跡，發現一個極大嘅破綻。架車當日根本冇停過喺學校附近，反而係喺朝早9點至11點呢2個鐘入邊，架車停咗喺南丹市一處完全冇開發過嘅山林邊緣。最關鍵嘅證據係，警察喺架車嘅地氈同車底罅入邊發現咗同棄屍現場完全吻合嘅稀有花粉同埋特定成分嘅泥土。喺日本，呢一種土質分析係非常權威嘅證據，直接將部車同埋棄屍現場鎖死埋一齊。佢以為自己好醒，案發後將行車記錄儀嘅影像刪除咗，但係京都警方揾咗技術專家還原咗部分被覆蓋嘅片段。雖然畫面唔完整，但係入面錄到一段極之重要嘅聲音，就係佢喺車入邊嘅自言自語。影像中錄到佢喺棄屍後返屋企程途中，語氣非常冷靜咁講咗一句，咁就結束啦。當警察喺審訊室將呢段錄音播翻出嚟嘅時候，安達優貴原本一直保持冷靜嘅表情，終於崩潰，低頭承認係我親手勒死佢。咁除咗數碼證據，棄屍現場揾到嘅嘢，亦都講述咗傑希仔死前經歷咗啲乜。警察喺南丹市個森林入邊，唔單止揾到遺體，仲揾到佢嘅書包同埋鞋。兇手為咗製造失蹤假象，將書包同鞋掉到好遠，想令人以為傑希係自己走失。但係法醫喺傑希嘅指甲入邊，發現咗安達優貴嘅 DNA 組織。呢個細節真係聽見都心酸。11歲嘅細路喺被勒住條頸，生命最後嘅幾分鐘入邊，佢係用盡咗全身嘅氣力去掙扎，去捉住呢個想要佢命嘅爸爸。呢啲留喺指甲入邊嘅皮屑，成為咗傑希留俾呢一個世界最後嘅求救信號，亦都係佢親自指證兇手嘅證據。而兇手身上呢，警察發現安達優貴嘅手臂上有幾條淡淡嘅齋痕。雖然佢當時辯稱係搬嘢刮到，但係經過 DNA 比對完全吻合。隨住呢啲實證嘅證據浮出水面，安達優貴嘅完美劇本正式收場。佢而家正面對遺棄屍體罪嘅起訴，而警方正準備加控佢故意殺人罪。喺呢場由謊言、演技、迷信交織而成嘅悲劇入邊，科技最終幫受害者講咗嘢。但係科技可以還原數據，但就還原唔到一個細路嘅生命。法律可以判處兇手徒刑，但係填補唔到一個家庭崩壞後嘅創傷。大家記住，每一個一時衝動嘅背後，往往藏住長久嘅漠視。證據雖然可以講出真相，但社會嘅關懷先可以防止下一個傑希嘅出現。人類觀察課為你帶嚟唔同嘅人類故事，分析人類種種嘅不同心理面貌，觀察人類不為人知嘅陰暗面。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哋嘅頻道，記得俾 like、分享、留言，當然仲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下期節目再見，拜拜。